Hello，大家今日又同大家開箱視頻啦。今日又同大家開兩個件啦。咁呢個我都唔知係咩嚟嘅，買咗成日都唔記得係咩嚟嘅。哇塞，有好多個，咁我哋逐個開啦。我知道呢個係咩嚟。呢間都包得幾好嘅，啲紙巾好似唔使錢咁。每一次開呢個多肉嘅時候都好開心嘅，有驚喜嘅。跌咗好多沙入去。咁佢一盒咧，呢一個咧，一盒有6個，咁我哋要開6個，好實，好多紙巾啊！都唔知點解要包咁多，少少咪算咯。今次呢個係粉紅色嘅，想包佢。跌咗好多沙落去。粉紅色嘅，呢個好靚啊！呢個就大啲，都好得意，好靚啊！我呢好鍾意粉紅色啊，所以呢，我每次訂嘅多肉呢，好多都係粉紅色嘅。如果鍾意粉紅色嘅就成日都會買呢個。全部都係粉紅色。
呢個就好淺嘅粉紅色，好多沙跌咗落嚟。好粉粉地嘅粉紅色，呢一個要幫佢整好啲先，入邊好多泥啊，好多沙同泥喺度，要同佢掃一掃先。好似同個多肉化妝咁。OK，好靚。今次就6個啦，一次過畀大家睇下先，好靚啊！好啦，呢一個箱就完啦。咁我哋開第2個箱。呢個咁大嘅，呢個就唔係種好嘅，呢個係要返嚟自己種嘅。哦，我知道呢個係咩嚟。呢個餃子，呢個叫餃子，我知啦。呢個我都覺得幾得意嘅，所以我買咗佢。呢個叫餃子皮。係咪好搞笑啊？呢個叫餃子，真係個皮好似餃子咁樣咯，所以叫做餃子。呢個呢？呢個係咩嚟嘅？睇下先。哦，呢個叫。呢個我都唔知叫咩，但係呢個都好得意嘅，我覺得，因為佢生到好似一紮咁樣。咁到時如果種落去呢，我就將呢啲會搣走佢咯。到時我都會同大家分享點樣種，咁啊到時先算啦。呢個就畀大家睇下。開箱係咁樣，好啦，咁啊呢一個箱呢就係咁樣，好啦，咁就係咁啦，拜拜。